警方就是在理工大学内咧，系发放催泪弹嘅。边个啊？咁咧系发放，警方系向理工大学入边咧，系发放咗多枚嘅催泪弹。咁現場咧氣氛就好緊張啦。咁咧就喺度。行到去巴士站啊！嚟啊！現場咧就有示威者向住警方所在嘅紅磡天橋、紅磡火車站天橋咧投擲雜物。警方啱先係發放咗多個催淚彈。警方咧舉咗黑旗，舉咗黑旗。燒唔到過去啦，我咁啱，所以咧，但係而家警方又舉咗黑旗。往理工大學方向咧係舉咗黑旗嘅。警方就持續在紅磡火車站天橋度咧，就舉著黑旗嘅。
警方暫時咧仲未有任何嘅行動，亦都收翻啲黑旗啦。咁繼續黑旗，警方再一次咧喺紅磡天橋咧往理工方向舉咗黑旗。舉緊黑旗嘅警方，再一次咧，系举咗黑旗，系第三次举黑旗。警方再一次咧係收翻黑旗，警方咧喺高举咗三次黑旗之后咧，都系收翻埋，并冇任何嘅行动。
坎火车站和理工大学的天桥，刚刚呢就三次呢举起了黑旗，但是呢都没有任何的动作，但是现场呢气氛都是紧张，因为在理工大学里面呢都有一班的穿着黑色衫的示威者呢都是已经戒备紧的，咁就已经做了作战的姿态啦。但是暂时都未见到桥上的警方呢有任何的行动。由今朝八点几开始啦，其实警方就两次咧，系向理工大学入边发射多枚嘅催泪弹。咁啱啱咧，我讲过嚟之前咧，佢都系有几枚嘅催泪弹啦，校园入边都系有啲烟嘅，不过而家咧就冇讲。双方都没有任何的动作，但是都处于戒备的状态。桥上都有大概20个防暴警察啦，一直观望紧理工大学。剛才呢其實大概一個鐘頭前啦，其實警方已經向理工大學咧係發射咗多枚嘅催淚彈，之後再發射咗幾枚嘅，不過傳媒趕到過嚟嘅時候咧就已經停止咗啦。但係警方曾經三次咧喺橋上步往理工大學咧高舉黑旗，但係之後都冇任何嘅動作。暫時都只不過是戒備緊。咁校園入邊咧嘅人咧，都係處於呢一個戒備嘅狀態啊。
次咧，佢咧就用言語咧就去攻擊個警方。現時橋上的防護警咧，都係冇任何嘅動作。都有人在理工大學方向咧向警方咧又舉咗黑旗，因為咧啱啱咧有人咧就向警方方向咧就不斷投擲石仔啦同埋雜物嘅，係不斷都有石仔喺飛過，咁警方咧而家又再一次咧舉催淚煙嘅黑旗啦，係第四次舉起啦。好多柱啦，同埋好難打，好難拍攝啊！好多行家咧都要匿埋喺啲水馬板後面啦、柱後面啦，同埋係要踎低嘅，因為頭先咧喺啲催淚彈係不斷咁樣撞到啲柱咧，係亂飛，係唔會知道佢哋係落喺邊一個角。繼續舉一黑旗嘅。
就一次收起咗黑旗嘅。喺紅磡火車站天橋往理工方向嗰度咧，就有大概20個防暴警啦。咁啱啱咧就發射咗一枚嘅催淚彈之後咧，再一次舉黑旗。不過咧，而家又收翻黑旗啦，暫時未有任何嘅動作。四名嘅防暴警員咧嚟增援嘅。
咧都唔见防暴警察咧有任何嘅行动，双方咧都系戒备紧。咁喺理工大学入边嘅示威者咧都系处于一个戒备嘅状态同埋姿势啦，攞住自己自制嘅盾牌，同埋系带晒所有装备噶啦。頭先警方多次舉起黑旗啦，但就淨係發射過一枚嘅催淚彈之後咧，又舉起黑旗，跟住又放翻低，直到而家咧都未有任何最新嘅動作。人數咧就係同防暴警人數咧都係差唔多嘅，都係大概20幾人啦。咁現場咧，後面啲示威者咧就話叫人哋走啦。就話理工大學嘅 Y Core 嗰度嘅人士咧都已經撤退，咁就希望就話呢一度嘅人咧都可以離開，咁現場就話走啦走啦咁樣。可能暫時理工大學的 live 去到這裡先，因為示威者都已經走了，拜拜。